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華強巴阿俊。今集視頻咧，主要同大家介紹兩隻平板。呢兩隻平板咧都係同一個牌子旗下嘅，就係呢個福比魔方呢個牌子。但係呢兩隻平板咧，其實佢嘅分別係非常之大嘅，因為咧佢其中一隻係主打超高嘅性能，即係可以用嚟打好多大型嘅遊戲 game。咁另外一隻咧主打嘅係超高嘅性價比。即係你用嚟睇片啊，或者係做啲文書類啊都 OK 嘅，但係佢嘅畫質啊、啲性能啊都係非常之靚嚟嘅。咁我哋而家詳細咁樣講解呢兩隻嘅分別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而家介紹嘅係呢一隻8.4寸嘅型號 IP50mm 呢個型號。咁佢嘅畫質咧，大家可以睇到佢嘅畫質係非常之靚嚟嘅。呢個咧佢係 2K 嘅屏幕嚟嘅，2K 嘅屏幕喺呢啲細平板上邊非常之靚。咁你買翻係睇片啊，或者係你儲啲相喺入邊，平時用嚟當相冊咁樣播相，都係非常之靚嘅一個畫面嚟嘅。我而家隨便開條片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而家咧係隨便開咗一集片集俾大家睇下佢嘅畫面效果嚟嘅。可以睇到咧佢嘅屏幕嘅色彩啦係非常之豐富嚟嘅喎。咁我哋平時用呢個用嚟睇戲係非常之夠用嚟嘅。咁呢一隻咧，佢係金屬嘅質感嚟嘅，2K 嘅屏幕，跟住咧佢嘅 CPU 咧係8核心嘅芯片。咁你平時用嚟睇片啊，或者係做一啲簡單嘅文書啊，呢一隻8.4寸嘅平板都係足夠勝任嚟嘅。咁呢一隻咧，佢嘅邊方咧，呢個邊咧黑邊咧非常之窄，非常之細嚟嘅。整體嘅望上去嘅質感咧係非常之高檔嚟嘅。而且睇上去咧係會比嗰啲邊方大嘅嗰啲咧更加之舒服嚟嘅。細一個咧，我哋平時出門擺喺包包，甚至乎擺喺褲袋都擺得到嘅。我自己平時喺屋企咧都係用緊呢個 size 呢個型號嘅平板電腦嚟嘅，隨時擺落褲袋都擺到嘅。咁呢隻咁細嘅 size 咧，譬如話你帶出街旅行啊，或者係坐飛機冇信號嘅時候攞出嚟睇片，一定係比我哋呢啲細嘅手機睇落去嘅視覺效果會靚好多嘅，因為畫面越大，我哋睇上去就更加之舒服啊嘛。但係如果帶嗰啲咩11寸、12寸嗰啲平板咧，你要帶出街嘅話，其實都會少大嚟嘅。如果你諗住經常帶出街用嘅話，就呢啲8點幾寸嘅 size 咧係最適合你嘅。而且咧呢一隻咧佢係可以插到2張 SIM 卡，即係你帶出街插上一張數據卡、上網卡，佢就可以上到網嚟嘅。唔使再去連 WiFi 啊嗰啲之類。如果你係買俾小朋友啊，或者買俾老人家，或者你自己買嚟睇片啊，咁呢一隻嘅話都係使用上面係非常之方便，而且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嚟嘅。呢一隻平板咧，我哋同樣啦都係會裝埋嗰啲開心 S 俾大家去開心咁樣去睇劇集啊、電影啊、N 加啊、D 加啊呢啲都 OK 都冇問題嚟嘅，甚至乎可以將啲影片 download 落嚟。呢一隻，而且咧而家仲有送多一個1G 1萬嘅 Apps， 呢個 Apps 大家都知啦，係我哋嘅一個獨家嘅會員 Apps。喺呢個 Apps 上面，除咗我頭先講嘅嗰啲電影啦、電視劇之外，仲可以非常穩定咁樣觀睇一啲直播緊嘅新聞台啊、體育台，呢啲都係完全冇問題嚟嘅。而家只要買呢一部機，我哋就會送埋呢一個獨家嘅會員 Apps 俾大家。咁呢一隻平板咧，我哋係賣緊780蚊，係780蚊咧就會送埋我頭先講嘅嗰啲睇戲啊、嗰啲開心 Apps、嗰啲獨家會員 Apps， 仲有另外就送多一個保護套俾大家嚟嘅。咁呢個價錢、呢個配置、呢個性能係非常之高嘅性價比嚟嘅。接落嚟睇下嗰部超高性能嘅嗰部又係點樣嘅一個配置。跟住落嚟就係第二隻 Mini 3 Ultra。呢一隻就係呢個包裝嚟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呢個封面咧係非常之有視覺嘅震撼效果嚟嘅，因為佢嘅色彩啊、啲調色啊非常之豐富，一眼就可以睇到呢個屏幕嘅質素係點樣。呢個屏幕嘅質素咧，比頭先嗰個會再靚啲嚟嘅。咁呢一隻咧，佢嘅畫面清晰度咧係去到 2.5K 嚟嘅，頭先嗰隻咧係 2K， 呢一隻咧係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升級嚟嘅。除咗個畫面
嘅清晰度咧，佢嘅畫面嘅刷新率都去到144赫茲。呢個畫面嘅刷新率咧，佢係會比譬如話你睇緊視頻或者打緊 game 嘅時候，佢嘅畫面唔會睇落去好似斷層咁樣嘅感覺。呢個刷新率係非常之靚，一啲高端嘅平板先至會達到呢個刷新率嚟嘅。而且咧，佢粒 CPU 咧係用緊高通驍龍嘅780兼3呢個芯片嚟嘅。呢粒芯片咧比普通嘅驍龍7係快咗接近1倍嚟嘅。呢粒 CPU 咧都係高通驍龍入邊頂級嘅一個芯片嚟嘅。咁呢粒 CPU 咧，你用嚟打 game 啊嗰啲全部都冇問題。佢原廠出廠嘅時候咧，全部都係同你講咗可以玩呢啲大型嘅遊戲 game， 包括咗咩王者啊、咩原神啊呢啲，佢都係有預載好，即係同你講呢啲 game 佢都打得起嚟嘅。佢嘅安兔兔跑分咧係去到140萬分嚟嘅，呢個跑分咧證明呢個平板嘅性能咧係非常之流暢嚟嘅。咁佢嘅內存咧係12GB 加256GB 內存，呢個運行咧都係非常之快嚟嘅。12GB 嘅平板喺華強北，我介紹咗咁耐平板以嚟，未試過有一部本機自帶就係12GB 平板嚟嘅。咁呢一隻同之前嗰啲一樣啦，除咗本身12GB 運行之外，都可以喺儲存空間入邊扯多一啲過嚟，當增加嗰個運行儲存嚟嘅。咁呢一隻嘅 size 咧係8.8寸嚟嘅，比頭先嗰隻咧都會大少少。但係因為咧點解咧？因為佢呢個屏幕嘅黑邊咧係比頭先嗰隻更加之細，因為實質上佢嘅屏幕咧係更加之大，而且咧整體上手嘅感覺咧唔會大好多。好似我咁樣一隻手都可以揸住晒。咁佢嘅電池咧係有7000幾毫安電池嚟嘅。咁細嘅平板7000幾毫安電池喎，正常都係要去到11寸左右先至會有8000毫安電池。咁呢隻咁細，佢就已經塞埋一隻7000毫安嘅電池喺入邊。咁你無論係打 game 啊或者睇片，個續航時間咧都係相對比較長啲嚟嘅，唔使擔心話咁細嘅平板我用嚟打 game，需唔需要一路叉住電咁樣去用，係唔使擔心呢個問題嚟嘅。咁佢嘅相機咧個像素咧都係非常之高嚟嘅，有1300萬像素。咁我接落嚟睇下個畫面嘅效果同埋個相機效果俾大家睇下。咁而家咧就係佢嘅相機嘅效果。咁呢個相機咧，你帶出街嘅時候，咁你無論係影一啲風景啊，或者係自拍啊，都 OK 都冇問題嚟嘅。我而家睇下個畫面效果，可以睇到啦，佢嘅畫面嘅色彩係好豐富嚟嘅，而且呢一隻咧係左右兩個喇叭係立體聲嚟嘅。咁我而家揾緊咧係一個1秒天馬嘅遊戲。呢個1秒天馬咧入邊係有好多嘅遊戲嚟嘅。咁大家而家可以睇到咧個畫面嘅流暢度咧都係非常之高嚟嘅。咁呢個1秒天馬入邊咧係有幾千個遊戲。呢啲遊戲咧你買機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安裝好俾你嚟嘅。咁呢部機咧玩呢幾千個遊戲都係非常之流暢嚟嘅。因為點？因為呢部機係主打性能，佢打 game 係完全冇問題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想揾一隻細平板想打 game 嘅都冇問題，打嗰啲大型嘅 game 啦都冇問題。呢隻嘅 CPU 基本上嘅 game 都打得起嚟嘅。咁除咗打遊戲啦，我哋頭先講嘅嗰啲獨家嘅會員 Apps 喺呢隻平板上面咧，同樣都係會送埋俾大家嚟嘅。咁呢一隻 Ultra 款嘅平板咧，我哋係賣緊2399蚊。係呢個價錢咧，對比起呢個性能嚟講咧，係絕對係大得呢個價錢嚟嘅。咁譬如話你中意打 game 嘅話，你去專登買一部遊戲機都要1000零2000蚊，但係個性能咧都未必有呢部好嚟嘅，而且個屏幕咧都絕對冇呢個大，都未必有呢個屏幕咁清晰、咁色彩咁豐富嚟嘅。咁如果你想買一部性能高啲嘅，可以打到 game 嘅細平板嚟講咧，呢一隻咧係你嘅首選嚟嘅。大家如果中意玩呢類型嘅平板嘅話，都可以嚟我鋪頭試一下、體驗一下嚟嘅。咁買呢一隻平板嘅話，都係會送埋一對遊戲手掣，咁你可以同屋企兩個人一齊玩緊雙打，冇問題嚟㗎。咁今日嘅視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呢兩隻平板，一隻主打嘅性價比，一隻主打嘅係超高性能。
咁睇下你想揾一隻點樣嘅平板。如果你真係買俾老人家或者小朋友想睇下片嘅話，咁呢一隻嘅話，佢嘅屏幕嘅性能都係值得你購買嚟嘅。咁如果你想買一隻高性能嘅可以打到 game 嘅，都可以不妨試下呢一隻。我哋喺華強北地鐵站出嚟，行到 E 出口，跟住可以見到一個 E2同埋一個 E1。E1 上去嘅話就全部都係要爬樓梯嘅，所以我哋要喺 E2坐自動扶手電梯上嚟，順住扶手電梯直行，跟住轉左繼續直行，就見到第二個扶手電梯。都係直行，可以見到 E2出口。喺呢度見到 E2出口，我哋右手邊可以見到中國移動，繼續直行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。好，到咗賽格經濟大廈啦。喺賽格經濟大廈右手邊直行，唔係門口嘅，直行第9間鋪，可以見到上面嘅鋪位有寫住 A07號鋪就到啦。